食粒喉糖先。話時話呢個喉糖咧係 J 風介紹我食嘅，之後咧我幫佢分咗。應該同我講話佢平時咧，因為呢個比較扁啊，佢平時上台咧就係將呢個喉糖好扁啊，收喺呢個好似金毛樹咁樣，收喺個牙嗰度。佢嗰個歌中間咧就會好巧妙咁樣喺個口度潤一潤，再攝翻上去。佢係 work 嘅，咁可能我口大一滯。上次就係錄緊冇上架喺呢度呢個位直情係今天，一嘢就卡咗喉。最好咯，成日到夜晚8點，我成日睇我做公司嘅發展對你。抬頭吧，黑暗幕會是神氣，懷着樂觀縱有轉機。今天珍惜，今天逢凝望我心所愛的你。我已方法會飛。